嗱喺東莞你好難揾到好似我哋咁煲足4個鐘嘅老火湯噶啦，一煲湯6斤料啊，捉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人哋都叫我煲湯老王啊，煲湯煲咗成30幾年，依家好少人肯用煤爐去咁好心機咁去煲一煲湯啦。我哋主打係老火湯、燒鵝、鑊氣小炒，基本上好多都係好傳統嘅老菜嚟嘅。即係以前我哋喺北京啊，呢啲湯賣到嘭嘭聲㗎。我喺東莞食咗30幾間燒鵝，每一間嘅皮夠我脆，皮一定要酥化。我一試大概100零煲到啦。賣晒就冇噶啦，每個時節唔一樣，跟住嗰個節氣去走。嗱，呢個我哋嘅成條牛鞭湯啊，牛鞭足3斤重嘅喎，係男人都知噶啦。飲完個牛鞭湯，春沙人焗排骨、沙葱炒肥牛，東莞好少，呢啲都係地方菜嚟嘅。煲一煲湯係好心力交瘁，煲足4個鐘嚇。嗱，呢啲係陽西運過嚟嘅墨魚啊，我哋煲湯都係落足料㗎。喺廣東嚟講，老火湯係冇得替代嘅。由細到大，我哋就係飲阿媽煲嗰啲湯，好有功夫咁去煲個湯，所以叫功夫濃湯。